爬山啦喂！呢排爬喺羅家，不過唔係爬嗰個 hill 啊，係另外一座山。呢個路程好短，不過一路係咁上山落山落斜坡，好緊要線啊！原始森林嗰啲樹枝好多刺啊，哇！搞到損手爛腳啊！山唔可以立亂爬㗎，我哋係要跟住支紙仔，有指引，有領隊帶住行嘅。接近出山嗰陣啦，就見到呢個蛇廟啦，真係幾壯觀。哦，出山啦！行咗咁耐山路啦，卒之又翻個樓梯級可以行，舒服啲。由嗰個山頭路嗰邊上，跟住拉尾落返嚟呢度，係好靚。我哋再繼續再直行啊！其實波波係領隊去撳嘅喇叭嘅，俾我哋跟嘅啫。